好啊，咁我係 Alan 啊，咁啊，我想講翻4月28號，咁就係呢個星期二嘅有一個交易啦，咁啊 AMD 啦，咁首先點解我會係篩選咗 AMD 出嚟咧？咁經過呢個選股啦，之前亦都有教學啦，咁就每日咧就收完市或者開市前咧就去翻富途嗰度選股啦，20億成交額以上啦，5% 振幅啦，而 AMD 亦都係成交比較大型嘅，亦都係近期破過新高嘅，係啦，咁我就會比較係偏向係選 AMD 去玩啦，咁啊，我呢個交易係用咗一個突破嘅，咁啊，亦都係用呢個一分鐘圖為主嘅，係啦，一分鐘圖，咁我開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第一分鐘嘅時候，就留意到 AMD 係一支陽燭啦。咁啊，亦都嗰個 Level Two 咧，啊，咁啊 replay 啦，replay 去講啦。OK，咁啊個速度啊校翻正常先啦，1x 啦，1秒啦，咁就開始 play 啦。AMD，咁我留意到啦，嗱呢支阻力位之前畫嘅。咁啊，掂到呢個支持位啊，有一個彈嘅，係啦，而且距離嗰個支持位咧係比較係近嘅，即係嗰個阻力位比較遠嘅，係啦，咁樣所以我就會預測到佢係會上升啦，尤其是係上邊嘅單明顯地比下邊大，呢啲300係雖然有大單，但係都好大機會到唔到，因為好多阻力位啊呢度。咁我偏向係會係做一個係上升，即係你可以 ignore 呢個咯，唔理呢條線就好明顯係上面多啲單嘅啦。350亦都有一個大單，但係亦都係去唔到嘅，所以呢啲區間咧明顯比呢個區間大，係啦。咁啊開市嘅時候我會留意到呢啲嘢咯。咁啊其實見到一支陽燭有 above VWAP 呢個 VWAP 啊嘛，咁我就其實都買入㗎啦。嗱，第一分鐘嗰陣時已經要買入㗎啦。OK，咁個 stop loss set 喺邊咧？個 stop loss 可以 set 喺 VWAP 低少少嘅，係啦，咁啊合理啊。咁啊，如果係想即係玩細啲咧，亦都係保守啲，你可以將個 stop loss set 低啲，玩細住啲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呢啲就唔好俾佢錯走啦，永遠 stop loss 都係 VWAP 低少少。呢度一個 support，呢度一個 support，係啦。由於呢個 support 係啱啱頭嗰10秒嗰陣時跌咗落去彈上嚟，所以其實 VWAP 我會做一個止蝕嘅，係即係如果真係去到，咁你見到佢依家就開始上升啦，係啦。喺咩位我會食糊咧？首先我會思考下330咯，但係由於317去到330有段距離喎，咁我未必去到330食，咁可能就會當佢一分鐘圖入邊咧，就嗰個支燭個高位咧。當佢高唔過之前嗰個高位咧，我就會做一個 take profit 嘅 stop loss 去拉呢度啦，係咯。咁呢度有個突破位啦，亦都係你亦都可以選擇突破咗呢個入，係啦。但係因為我偷步入啦，有時可以偷步嘅，咁有時穩陣啲就突破咗先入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咁樣做咯。咁啊睇一分鐘圖，take profit 個位 set 住喺呢度先啦。咁啊個 RR 即係可能呢啲位度啦，呢啲位呢條10 EMA 9 EMA。因為佢 gap 單咗啊嘛，所以其實你亦都可以喺呢啲區間食嘅，呢啲 EMA 區間係啦，咁樣去做咯。咁你會見到佢一路升緊啦，係啦，呢個 level two 啦，亦都係上面呢單明顯比較大啦，即係你睇近啲，ignore 啲
遠啲，因為根本就去唔到，大概呢個廿五個 level 就 OK 㗎。佢個 range 係你睇嘅嘢係大概係呢度去到呢度啦，就唔會話睇太遠嘅。太遠只係一個參考加分位嘅啫。如果佢上面都有大 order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咪 top stop loss 可以 set 去 VWAP 再褪咯，因為 VWAP 升緊咯。呢啲情況要好小心啊，隨時跌穿咗就走㗎啦。VWAP 係啦，咁啊，亦都321有大 order 咯，係咯，咁啊升上去咯，依家又。同埋有一樣嘢就係呢個係嗰個成交量啦，咁你會見到佢下跌緊，即係隻股票回調嗰陣時下跌係好事嚟㗎。如果回調嗰陣時上升咧，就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啊，咁啊，你可以將個 take profit 位 set 喺呢條 EMA 度都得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啲係阻力位啊。咁啊，俾耐性咯，可以較快少少，5倍速度咯。咁咧嗱，如果要平倉就撳呢個掣就得㗎啦，直接 close 咗佢，就唔使搞啲咩嘅。呢個係 Trading View 嘅 Replay Simulator，係咪有325咧？好似唔係好上到，呢個高破唔到高，咁啊等佢收埋呢1分鐘睇下咩情況。收咗，咁呢度就平倉㗎啦，應該要，因為佢呢個高破唔到呢個高，係啦，平咗，咁呢個平倉咯。咁呢一個就係叫做突破啦。咁嗰個 risk 都係呢度去到呢度，但係嗰個 reward 係呢度去到呢度，都有2R 3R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佢有慢慢回調啦。其實亦都可以做第二個策略嘅，慢慢回調嘅時候，因為佢係急升慢回，有少少似圓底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亦都325呢個 order 都係 keep 喺度啦，313 order 上升咗咯。咁留意到個走勢啦，可以再快少少啦，搞翻咁樣啦，咁就 pause 咗先啦。嗱，佢慢回嘅，嗱掂到 VWAP 彈啦，急升慢回係好事嚟嘅。咁如果我當係用一個pullback buy 啦，或者係方法 B 啊，咁喺呢個位買入啦。喺邊個位賣出咧？嗱，我會選擇喺依個每一日個高位啦，或者照舊都係325啦，因為 level two 係去到325咯，係嘛？係啦，呢到咗添㗎啦，係嘛？呢個325，327添啦，咁啊可以食多轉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因為下邊你見到啲 order 都大翻啦，咁啊小心啲啊。314嘅有個大 order，咁所以就其實佢係即係個314個 order 喺呢度出現啦，咁啊所以就大機會下跌啦，同埋就亦都個大市當時係唔好，咁啊就係咁啦，條片去到呢度。